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我呢就會介紹翻我上一集介紹嘅 Minecraft 地圖啦。咁呢就係一個 Survival Mode 嘅地圖。咁呢，我呢就會轉翻做 Creative Mode 呢，就俾大家睇嘅，係因為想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啦，同埋個節就係留意個節目效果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由正門開始入去，慢慢介紹到去地獄嘅，我哋會咁大家收睇啦，可以係啦，入去先。咁我哋就睇呢間嘢先，呢間就係樹屋啦。樹屋呢，大家應該都知道係好普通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唔好睇。咁我哋嚟呢邊，呢個呢就係貪靚而整嘅一啲嘢嚟嘅啫，所以呢，就可以睇下嘅，貪靚整嘅嘢嚟嘅啫，所以冇咩特別用處。咁呢，我哋就上去呢間樹屋度睇下先。咁呢，我喺呢個上一集呢都有一間樹屋嘅，就唔同嘅，有得開得熄燈嘅呢個就。咁呢就係普通啲啦。咁如果所以我係咯，因為呢你每次呢你種出嚟嘅棵樹都唔同呢，你可以跟隨呢個樹啊咁樣嚟起咧，所以次次都唔同嘅，可以係好靚嘅，可以係啦。咁我哋再另一度睇下先。咁呢個就係玻璃嘅通道啦。係啦，跟住呢度呢就係負責草羽毛嘅，咁因為養羊咁嘅草羽毛啦，同埋呢唔知點解呢啲羊呢就死晒，同埋點解出唔到去？衝出去！係啦，啲羊就死晒啦，就唔知點解，咁呢就冇唔見晒啦啲羊，咁我哋就算啦，唔好理佢啦。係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就翻去個通道度先，一路行，左邊有條橋嘅，咁呢就可以呢行過去睇下先，有一個好靚嘅通道啦，玻璃嘅通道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一個殺怪嘅機嚟嘅。咁你爬落上嚟依度呢，啲怪生出嚟呢，就會跌落去之後死啦。咁你可以落翻去執翻啲武器啊，係咯，武器啊、裝啊咁樣啦，就幾好嘅。咁呢依度呢，就係好似上一集咁養羊養動物咁樣啦，就靚啲嘅。係啦，跟住呢，呢度就撫摸台啦。上面就起緊嘢嘅紅石，跟住有啲怪會浮出嚟，之後就攞呢個經驗值，其實呢度都做到嘅。咁呢，呢度呢，就上去睇下先。咁呢，呢度就翻去先，就呢度去到呢度睇下先嚇。呢度呢，就係俾人釣魚噶啦。就俾啲大自然啲嘅環境俾大家，係咯，仲要，算啦，好有啲可能我驚會有啲窒機，因為佢而家落雨咧，一拍片呢，佢就落雨真係好煩。係啊，之後你落去呢度啦，呢度落去之後就有個咁嘅儲物箱嘅嘢嘅，其實呢度其實係一個樓梯嚟嘅，跟住其實你可以撳到個箱嘅，如果你 survival，呢度有一個，呢度有一個嘅。可能遲啲教大家點樣整啦，係啦。之後呢，呢度就有一個大戰嘅區域啦，冇咩特別。咁我睇下，呢度有一個水簾洞咁樣呢，其實可以駛隻船出嚟嘅，係咁樣嘅。啱啱我條橋啦，跟住下邊其實係咁樣嘅。跟住呢，呢度就有個神秘入口嘅，呢個出口或者入口都得嘅，可以話係咯。一路去呢，就有啲好特別咯。幾靚咯，但係其實都唔需要呢支出口嘅，玩下啫。仲有呢座塔，呢座塔就唔需要參觀嘅，係0.12之前呢，冇得攞去地獄嘅話呢，就用呢個塔嚟攞地獄嘅材料，咁即係石英啊，係咯，嗰類嘢咯。呢度呢，種嘢嘅，大家都知啦，一望就知，唔使睇啦。咁呢度我哋種嘢都係唔使睇啦。呢個就係製石機嚟嘅，咁大家應該識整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呢啲黃色，呢啲呢就係裝飾嚟嘅啫，冇咩特別。咁我哋上天台睇下啦。天台呢就有呢啲
養兔仔㗎啦，好多兔仔。呢度水池啦，可以開燈熄燈嘅，上面仲可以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啫。依度就介紹完天台咧就得啦。其實呢度都幾靚，可以熄晒燈，可以開晒燈。有啲咁樣玩嘅，都係冇驚佢窒機。係一個抌垃圾嘅垃圾桶嚟嘅，入去睇下先。嗱，一有個廚房啦，好普通。跟住有個撫摸台，呢個係工作嘅位置啦。其實有幾個嘅，咁呢度就係儲物櫃嗰啲嘢嚟嘅。跟住落去睇下先，就係實驗室啦。實驗室咁緊急掣啊！係啊，就係做呢啲撫摸嘅分類啦。撫摸書啊，跟住又修理嘢啊咁樣啦，去整嘅，咁咧所以都幾好用。因為我分類到其實寫嗰啲字咧都寫咗好耐，同埋唔知呢部機好中意無啦啦咁樣去到上，唔知點解咁。希望大家唔好咁介意嘅。係啦，呢度就都係有類似實驗室咁嘅嘢啦，我都唔知點解起咁多。跟住呢度就係睡房嚟嘅，有幾張床嘅。因為之前呢，我試過同朋友連機嘅，咁就起多咗幾張床。同埋呢度呢，一轉翻 survival 轉翻佢呢條呢，就會啲門咁樣開晒。我唔理佢啦，咁啊行啦，捉翻去先。跟住呢，其實仲有位置嘅，係啦，呢度呢，就呢有一個呢。係啦，有一個非常之好嘅位置俾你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好嘅位置俾你啦，去行過去一個花園嘅，好靚嘅。咁呢，呢個天橋，呢度咁樣行啦。之後呢，其實好多幅畫，呢度呢有得入去嘅。係咁樣，好似一個休息咁樣啦，就俾大家睇嘢嘅，幾靚嘅，因為係啦。跟住一路上去呢，就天橋，我飛快啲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去到呢度呢，上去呢就冇乜特別嘢㗎啫，不過都介紹埋先。去到呢度有個好靚嘅大自然山丘咁樣啦，跟住呢，介紹埋呢個通道先。呢個通道就係啱啱呢，你哋大家見到左面，啱啱嗰邊嘅右面，係啦，右面嘅通道可以出翻嚟一樣嘅啫。咁我哋飛翻過去先。之後呢度呢，就呢可以有個非常之好嘅釣魚嘅位置啦，嗰啲裝飾幾靚啦。係啦，咁樣呢個釣魚嘅，係啦，咁樣啦。之後呢度有棟嘢嘅。就係養嘢嘅啫，冇乜特別。睇下，好似嗰啲雞欄咁樣。係啦，我哋落翻去先。跟住我哋行翻上去天橋度，我哋今次行下面。飛啊，衝啊，咁樣。係因為有個通道，但係未起完啊，同埋好想俾大家睇嘅。起完我或者再介紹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都去到最尾呢，落翻去呢，係地獄門，係翻屋企嘅，可以翻啱啱嗰個位嘅。咁我入去先，咁我就介紹埋個地獄先啦。咁呢邊呢就冇嘢睇啦，我只係搭咗條橋過去嘅啫，所以冇嘢睇。呢邊就有嘢睇啦。睇下先。係呢個就係之前介紹俾大家嘅拆裝機啦，幾靚嘅入邊都。咁我哋再入多次睇啦，好冇？呢度就擺晒啲裝啊，嗰啲腐肉嗰啲啦，咁就係咯。之後呢度一路生怪嘅，因為我搞難易度係最低啦，所以呢就冇怪生住。之後我哋睇下依邊啊，呢邊鋪晒雪都幾靚嘅。咁呢，呢度仲有一啲嘢嘅，呢度行出去啦，可以落去下面嗰度嘅，係啦。呢度就冇特別嘢啦，去到呢度就。之後再去睇依邊，呢邊呢可以上去，慢慢上。
同埋其實我盡量咧都想令到個動作冇咁快，因為個拍片程式就有啲窒咯。如果太快嘅動作，係啦，咁樣呢度有冇啦？咁我落翻去先，係啦，嚟呢邊，係啦，睇下仲有冇一啲位置未介紹先。地圖就差唔多噶啦，應該仲有一個位置喺呢度，呢度有啲路咁樣啦。係咪介紹咗噶？好似係介紹咗，依邊啊係啦，依邊，我嚟呢度行過去先，係啦，呢度咁樣行上去，之後就係上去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係，哎呀，又係咁，唔知點解。咁之後我哋就落翻去，咁應該差唔多介紹完畢㗎啦。咁呢，如果有咩想我再介紹嘅話呢，就可以留言啦。因為呢，依度呢已經都想好空溜溜啦，已經想再加啲嘢都冇啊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幫我諗下，可以加啲乜嘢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呢，今日呢就去到依度先啦，拜拜。